波豬糞衣，兒童適宜，適合任何年齡人士收聽。呢一個部分咧，今日 Miss Yip 咧繼續都係放假嘅，咁啊 Miss Yip 唔喺度，我哋另外一位嘉賓啊，由上個禮拜坐到依家啦。多謝晒你，好彩佢啲肌肉團肌啊，係夠硬淨先可以坐咁耐啫。有冇團肌呢樣嘢？梗係有啦。我聽過人哋，但係好似好少會咁講團肌嘅。係咯，攞肌咯，或者係鼓肌係咪啊？係啊，鼓肌。講嘅講唔到鼓機真係攞機。Miss Yip 放咗假，咁所以我哋咧就請嚟 Ryan Lee 呢位健身教練，係升級。Sorry， 我漏咗。係啊，唔可以漏咗升級㗎。升級健身教練。因為咧就咁睇佢個簡介啊，幫襯過嘅藝人。讀嚟聽下，喂，快啲。余文樂、林海峰、張繼聰、黃宗澤、方浩文、施君役農夫。施君，我繼續讀啊！何韻詩、謝安琪、彭京慈，哇！彭京慈好大隻喎，係啦。細叔係903，啊 ，Donald 係903，哦 ，Alan at Mr. Dash， 吳雨霏、藍奕邦、梁宥嘉，哇，好多咯，真係，係啊，仲使乜數埋落去啊？好多數埋啦，剩翻4個啫嘛，許廷鏗、陳小春、胡杏兒、關彩瑤。我想問下你寫呢個 list 嘅時候咧，仲有啲喎。你寫呢個 list 嘅時候，你有冇考慮嗰個人，然之後先寫佢個名？有啲未成功㗎嘛？係咯，我就係咁諗，因為我哋頭先讀呢個簡介咧，就係嚟自 Ryan Lee 啱啱咧佢出咗本書，咁裏邊就有作者簡介啦，梗係咁就話佢咧就有呢啲人咧就揾佢做健身嘅咁樣，咁你到底有冇考慮過嘅咧？其實都有嘅，但係有啲其實啊，譬如佢嚟嗰陣時，譬如有時有幾個特別讀得細聲嗰啲咧，冇幾個多，我唔可以影響你形象嘅。佢哋譬如有一個就係演唱會之前，咁其實佢演唱會嗰一段期間係真係比佢原本係瘦咗，同埋有時佢哋係課唔係真係要大隻，佢哋係想去上去嗰2個3個鐘，即係台上面佢個體能啊、唱歌啊要夠氣，即係頂得住咯。其實嗰個時間係。即係未必一定係話，哇！我會練到有6嚿腹肌啊咁樣嘅。咁因為有啲我真係睇唔到有6嚿腹肌。但係佢裡面嘅體能增加咗，你睇唔到嘅。係啦，冇錯啦。上個禮拜咧，咁我哋揾咗 Ryan 嚟咧，咁就講咗少少點解佢會出一本咁嘅書啦咁樣。咁其實上個禮拜講好少咋，係啊，我諗我哋要慢慢再講啊，係，因為其實我哋仲想講咧，就係即係其實 Ryan 咧都想幫小朋友啊，去即係鼓勵佢哋做運動啊咁樣嘅，咁所以先叫佢嚟兒童適宜啊，如果唔係就叫佢晴朗啦。你係同林海峰咁 friend 啊？係啦，兩個自己傾偈啊。有人放假先，不如揾你嚟節目。Ryan Lee 同林海峰做節目，係啦，一路做節目一路舉鐵咁喺度。但係真係，即係其實頭先我自己私底下同阿 Ryan 傾偈嘅時候，都覺得即係香港嘅小朋友係嘅，有好多課外活動嘅，但係遠遠不及佢哋打機嘅時間㗎嘛，真係。因為其實而家最主要就係同我哋。舊時我哋細個嗰時咧，其實我哋都會落公園玩啊，捉伊人啊，即係可能擒下垂滑梯啊，走嚟走去啊，可以落去踢波啊，即係我哋冇咁多上網嗰啲嘢，冇其他嘢玩，焗住要玩嗰啲。係啊，但係而家就真係好多時間，因為而家可能個經濟又好咗啲啊，嗰啲父母啊又愛錫咗多啲之外，咁其實啲細路咧真係唔係好容易願喐啊，同埋真係成日對住電腦啊，坐喺屋企睇電視啊，食嘢啊，咁變咗而家個趨勢咧，中國同埋香港嘅小朋友都係越嚟越肥嘅。嗰個第一肥童啊！哇！如果佢揾你係幫唔幫到佢手嘅咧？其實一定會嘅，但係即係其實動作啊，做嗰啲嘢其實好簡單，但係其實難就難在點樣令到個小朋友跟你去做你想去做嗰啲嘢，呢個先係最難嗰樣嘢咯。你話大人都容易啲，即係你講得佢道理明白，咁佢就會跟你啦。但係真係塞豆窿嚟講嘅話係比較困難嘅。你有冇研究出一啲方法咁咧？所以就後尾就想試下用 One Bell， 即係一個咁得意嘅卡通人物啦，去試下。因為冇乜卡通人物係教你去做一啲運動。有冇嘅咧？
好似冇。通常我都試過即係入嗰啲健身室咁樣咧，佢會播住啲電視都係一啲好大隻嘅大隻佬，梗係啦，成身擰立立喺度示範緊嘅，就好似卡通人物真係比較少。係啊，冇乜喎，真係。真係，我諗係你係第一個其實。所以就試咗，因為我之前都試過做一個外國嘅 website 嘅訪問咧，佢哋都有，即係佢哋訪問我嘅原因都係講緊因為佢係覺得好似連外國都好似未有一個咁嘅卡通人物有過，所以佢就後尾我試下就即係訪問咗我呢一樣嘢。咁所以就因為其實好彩 Rumbell 係英文名嚟㗎，如果唔係外國電視台訪問嗰時，呢隻叫做阿強，阿強唔知點介紹阿強咁，即刻唔有型啦。好彩你幫佢改咗英文名。但係遲啲都諗緊個中文名嘅，都係係啊，始終都要可能國內市場都可能要有個中文名會比較適合，但係未諗到就唔好揀諗啦。Rumbell 林 Bell 姓林嘅林 Bell 唔好諗住啦。繼續講呢個，真係我覺得可以，即係點樣可以再推展多啲小朋友做，即係譬如你有，我知道你唔單止有一個 character 嘅，即係咪都係因為覺得要俾小朋友知道多啲，氹下佢哋咧，咁所以先至會推展到咁多個 character 出現嘅咧？其實都係同埋因為我哋都會有啲譬如因為都係跟翻健身去諗，因為健身咧好多時或者做運動咧，有好多人咧就誤會咗做運動係要做好快，做好大動作，攞好重嘅啞鈴，咁做啲嘢好急，成日做錯，咁所以咧 Rumbell 係俾你一個好正確嘅即係 model 你去跟住去做，或者飲食啊嗰樣嘢，咁但係咧佢唔咁啲錯嗰啲嘢邊個去做咧？就要有另一個朋友啦，係啦，另外一個成員出嚟，咁又有個叫 Overbell 啊，咁嗰個就係一個紅色嘅細細粒咁樣，個嘴好似 O 嘴咁啊，個額頭有啲好似嗰啲好心急嗰啲紋表情紋咁樣，咁嗰個就係負責做一啲錯嘅示範，即係佢乜都 over 㗎，係啦，聽講呢個係有瞄住一個目標嚟諗呢一個角色出嚟嘅，喺呢度方唔方便講咧？其實佢唔知喎。你去佢嘅節目嗰陣時，你有冇講咩？冇，但係啲其他啲主持好似知知地。係一位同事嚟嘅，係邊個就唔好講啦，唔係太高嘅，係邊個就唔好講啦，做嘢係好急嘅。咁呢個就係即係其中一個嘅角色啦。咁啊，仲有咧，我見到有個細蘇喺度喎。係啊，其實呢個咧本身咧，其實佢整咗出嚟咧，又係佢係最早我create 出嚟嘅，同埋 Rumbell 係差唔多時間。咁我橙色又整個黑色啦，整個綠色衫咁。本來咧佢係一樣高嘅，後尾整下個樣咁似細蘇嘅，跟住拉高佢咯。係啊，好似啊，因為佢係高高地、收收長長咁樣嘅。咁啊，因為佢嗰啲即係本來 Rumbell 嗰頭髮即係橙色咁噶嘛。咁呢個Jungle Bell 啊，係啦，佢咧啲頭髮黑色嘅，就好似細蘇，若然佢冇紮起條辮嘅時候，啲頭髮又散晒落嚟啊，跟住又生鬚啊嗰啲咁樣咧，就係好似佢個樣咁樣噶啦。係啊，其實呢個咁，但係其實有時譬如佢哋嗰啲性格，譬如呢個就可能會係即係譬如慢啲啦，做啲嘢可能輕鬆啲，可能講下笑話、彈下吉他咁樣，即係真係細蘇嚟嘅性格嚟。咁咩講細蘇啲嘢出嚟啊？係啦，爭在冇話着拖鞋咁樣。其實你應該改翻去着拖鞋。係啊，每次個啞鈴揼爆佢腳趾，都要有啲咁嘅角色啦。哎呀，又係我。佢啱啱拗柴。咪啱咯，咁佢就叫蘇 Bell 咯。蘇 Bell， 我見到有個女仔嚟嘅喎，係咪啊？呢個係啦，叫 Jacobell。咁啊，另外呢個即係基本上都希望有翻一個女仔嘅角色去做。咁呢個係咪朱芬嚟㗎？紫色。其實你都可以咁樣當。你冇逼人講佢係我啦。一係紫色咧，好多人都問喎。但係其實呢個就係即係其實一個女仔咯，咁啊用翻阿 Jacqueline 個開頭去整翻 Jacqueline 就係我女朋友嚟嘅，咁啊用翻佢個開頭。嚇死我！你無端端講 Jacqueline，我淨係諗到暗瘡㗎嘛。係啦，無啦啦做運動都關事。唔通
瘡會標暗瘡，定係會可以修復啲暗瘡啊？咁佢而家嗰個其實佢哋我個設定佢都係小朋友嚟嘅，但係今次喺《拜拜拜拜肉》裏面本書度咧就講咗係一個 OL， 咁啊試咗好多唔同嘅減肥方法，咁啊但係又試嗰啲唔食嘢減肥啊，試嚟試去又成日反彈，咁最尾後尾覺得搞唔掂啊，就接受翻現實啦，真係要做運動啦，咁就去揾翻 Montbell 咁樣咯，其實就係。咁佢哋有冇拍拖啊？未啊，劇情未發展到嗰度。未，遲啲可能會，但係可能佢哋而家仲係好細嘅，就喺我嗰個構思裏邊都係。哦，佢哋快啲拍拖，跟住到結婚之前又要收身嗰啲啊嘛，咁你就可以網羅晒嗰啲所有嗰啲女士年紀，你都可以即係幫佢哋做運動咁樣啊嘛，即係結婚之前咧唔係淨係要瘦噶啦嘛，係應瘦嘅地方要瘦，跟住有啲地方要行啲啊嘛，咁仲有幾個 character 喎，見到快啲介紹埋佢先。咁另外有一個係白色頭髮嘅，就我哋就類似去當係一個博士咁樣啦。咁其實佢嗰個構思都係有翻一個智者咁樣嘅要，咁佢就會係即係比較識得多啲嘢。咁另外呢個咧，我都會可能遲啲嘅發展就係，譬如我個客佢係喺醫院度做啲復康，佢都話可唔可以用呢個去做一啲 video 俾佢for 教呢啲老人家做運動。咁所以我覺得都我話咁好啊，咁但係即係要等我得閒咁我就可以整俾佢，因為而家佢嗰啲復康就即係譬如我要50肩你要做啲乜咧，佢哋係播打1個鐘係口述，叫啲老人家係跟住做咁樣嘅啫。所以其實做錯都係唔知㗎喎，真係係啊，都唔知。所以有片得意啲，可能啲老人家亦都會覺得咁我跟住做啦咁樣，即係個發展就會係咁咯。另外有個Uncle Bill 就係一個有鬍鬚又同有肚腩嘅，係啊，細鬚係好似呢種，係我啦，成家人，成家人得佢有肚腩啫喎，係咯，係啦。咁其實就係佢係想呢個係我覺得阿 Ryan 唔使講，都係香港人普遍嘅天敵嘅肚腩真係，係啊，真係你搭港鐵有邊個冇肚腩啊？啲男士。係啊，小運動一讀完書其實好少做運動，搣唔甩噶嘛。尤其是有坐得多嗰啲咁樣咧，你返 office 咁啊。係咪呢個係針對即係香港人，即係個個都掂住肚腩咧？其實都係啊，同埋肚腩。佢本嚟想個擔字，見講歪咗，算啦，掂住啦。同埋因為佢本身同Montbell 嗰個年紀係一樣嘅，但係佢好似點解好似年紀好似大啲咧？就亦都似我哋嗰啲中學同學咧，實有一兩個咧出翻嚟好似哇著晒西裝啊，有晒肚腩，好似老過10年冇晒頭髮啊嗰啲啊嘛。即係因為小運動好忙啊，我做唔到運動啊，即係嗰啲咁嘅性格嘅角色咯。其實身邊我哋總會都會有一兩個嘅，係啊。跟住呢個咧，另外一個三胞胎咁嘅，其實我係想有一個小朋友嘅角色，咁究竟咁點解淨要一隻又好似唔係咁得意喎？咁兩隻拖住手啦，咁加多一嚿喺上面好似靚啲喎，咁啊變咗三胞胎啊，最尾就係咁咯。咁佢哋負責咩嘅咧？即係之前個角色都有一啲特定嘅作用咁樣嘅。其實就會係呢個就真係可能係現今嘅小朋友啦，我淨係中意玩 iPad 啊、iPhone 啊、睇電視打機啊，唔中意做運動食嘢。但係即係個故事就會講話原來後尾發現經歷咗一件事覺得阿 Montbell 係佢哋嘅偶像，咁所以咧就好跟阿 Montbell 去做嘢，就可能阿 Montbell 做運動，佢哋就跟住去做運動啦，即係個情況就係咁樣啦。我諗起佢哋三個其實係另外三個人，佢係三個alien 啊，即係 Toy Story 嗰3隻綠色小人咧，佢哋咪係咁樣嘅三個永遠一齊，跟住咧遇到咗一個咧，即係當係偶像就係嗰個薯蛋頭先生咧，就咩都跟晒佢咁樣咧，即係跟住佢做嘢啊咁樣，就係嗰3隻，靈感係來自嗰度，你下次講呢個。逼你幫你諗埋，成個 family 齊晒咯，仲爭一隻啊！好多 Randy 個 hour，其實呢個就係個靈感就係即係類似一隻炮咁。其實開頭我其實開頭係純粹個樣去諗嘅啫，諗啲唔同嘅嘢出嚟，但係後尾就係即係好似佢而家好似冇着衫咁，成個都係橙色嘅。佢着翻去橙色衫，其實好似一隻真係一隻炮咁樣咯。所以個面會咁多嗰個 logo 喺度。咁佢就係一個，譬如可能係一少講嘢啊，有少少驕傲啊。譬如可能阿 Montbell 講嘢，佢好似唔係好聽，但係其實佢係最留心嘅一個角色咯。咁慢慢個故事其實都未定嘅，咁慢慢再發展啦。
哇！咁我哋陣間翻嚟先至再講下咧，即係到底細路仔點樣可以咧，即係運動啊，或者做啲乜嘢運動啱佢哋啊？咁啊，轉頭我哋再問下 Ryan。